英国镜报啊，经常有啲叫做鬼魂相片嘅新闻会报道嘅。话说咧，喺呢个嘅叫做 King's Arms 嘅 hotel 咧吓，咁啊，话说有个老师叫 Debbie 啦，咁啊带住老公同埋仔咧就去呢间餐厅，即系呢间酒店嘅餐厅食饭。咁啊，发现咧翻到屋企，即系处理啲相片嘅时候咧，就发现吓，点解老公隔篱有一个神秘嘅女人着住件黑色袍？再近啲睇咧，呢度有少少似一个眼啦、面啦，呢度有少少似手啦。咁但系当时咧，佢呢个老师坚称咧，当时呢个位置咧系冇可能有个人喺度嘅，亦都咧，佢就话坚称咧嗰个位置咧都唔系挂一件衫嘅位置，即系摆唔到衫嘅，即系应该系贴墙位置嚟嘅。佢哋就好惊啦，大家再睇多次。你怕不怕先？咁如果我第一眼睇咧，我就以为系即系挂住一件衫喺度嘅一个架咯。咁但系咧，即系佢哋就觉得系一个鬼魂嚟嘅。咁啊，话说呢个嘅酒店附近咧，亦都系出名嘅英皇呢个 Henry 八世嘅一个住宅附近嘅地方，咁啲人就覺得即係陰氣好重啦。你知道 Henry 八世都經常去殺人嘅，咁啊呢座所謂嘅 pub 啦，呢個 pub 即係喺英國其中一個最古老嘅 pub 啦，咁亦都自己有個傳說嘅，就話說咧有一日咧就有個仔就發現佢媽媽就喺度吊頸死咗，亦都咧佢因為接受唔到事實咧，亦都自己咧就跳樓死咗嘅，咁所以咧傳說中咧呢、這個呢間 pub 咧就有兩母子咧就經常個鬼人會出現嘅。咁會唔會因為嚇、英國人知道呢個故事，所以突然間如果影到幅咁嘅怪相，啲人就覺得係咧？但大家再睇多次啦，呢、這個似唔似個樣先？呢件似唔似個衫先？呢、這個似唔似隻手先？佢通常咧就會俾個巴你，就覺得呢、這個係咪鬼咧？呢、這個係咪鬼咧 ？Yes, no, yes, no。我今次揀 no。Yeah. 原來大部分啲人覺得唔係。